大家好啊！我係教主，拍片嘅日期係2024年嘅6月。今日嘅目的地呢，就係嚟馬來西亞吉隆坡，我最想去嘅地方雲頂。咁所以一早食完早餐呢，就即刻搭 Grab 咧嚟到呢個阿瓦那雲天纜車站去搭吊車。呢個阿瓦那雲天纜車站呢，呢個地方呢，就好多朱古力賣嘅。好多款式，我都買咗啲返嚟食。之後呢，就匆匆買飛搭吊車啦。就呢度只有呢啲自動售賣機嘅。咁啊，由於時間尚早啊，人都唔算多㗎啦。其實我好中意坐呢啲咁嘅吊車觀光，差唔多每笪地方如果有嘅咧，我都會坐。咁啊，一路喺吊車一路睇下呢度啲風景。咁呢個吊車有2個站嘅，我哋咧就喺第1個站落車，之後你再上返車咧係唔使錢嘅。嗱，呢個站咧就係清水岩寺，呢度係我嚟雲頂最想去嘅地方。嗱，睇下呢個字，呢個5字就好似個老僧喺度拜佛咁樣嘅，都好多人喺度打卡。咁而呢度呢，就係花果山嘅水簾洞，不過似乎簡單咗啲。咁啊，跟住有唐僧4師徒。點解我好想嚟呢個清水岩寺呢？因為呢度呢，可以話係一個中國神話嘅樂園。咁啊，好多雕像壁畫都係中國神話啦。呢啲呢，就係《西遊記》81難嘅壁畫，每個壁畫代表一個故事嘅。跟住係王母娘娘嘅蟠桃宴，仲有福祿壽3星。有呢啲地方啲人都中意低啲錢嘅，當然梗係想錢揾錢啦。嗱，呢一段呢，就係王母娘娘出巡，氣勢唔錯嘅。再往前行呢，就見到觀音大士像。觀音大士像呢，喺亞洲各個地方都普遍都見到。點解咁想嚟清水岩寺呢？就係因為想睇呢個地獄18層。呢個就係業鏡台，相傳就係睇到你生前做過啲咩業嘅。呢位大名鼎鼎嘅白無常。記得細個嗰陣時跟爸爸媽媽去胡文虎咧就睇過嘅，幾十年後而家先可以再睇到。跟住到馬面同埋牛頭出場啦。其實全套咧都有晒10殿閻王嘅，不過就怕大家悶咧，就剪輯咗出嚟俾大家睇啦。呢一位呢，就係孟婆啦，嚟到呢度大家都要排隊飲翻碗孟婆湯，咁忘盡前生嘅事啦，準備去投胎。咁所以下一個場景呢，就係6道輪迴啦。根據你生前嘅功德或者業障，投身為人神畜生咁啦。最後不能不提嘅就係地獄嘅大佬啦。呢位就係地藏王菩薩啦。而家呢，就喺呢個山度呢，就睇晒10殿閻王噶啦。睇完地獄輪到如來佛祖出場啦，仲有去18羅漢，呢位伏虎羅漢，隔離嗰個大師兄降龍羅漢。呢個清水岩寺都好大嘅，仲有啲戲服租俾人喺度拍照。
大家可以望一望大概嘅環境啦。觀音大社上邊，下邊地藏王菩薩，側邊有如來佛祖，呢粒係夜光珠。仲有呢個七重塔，最後出嚟啦，八仙、呂洞賓、何仙姑、曹國舅、鐵拐李、漢鍾離、張果老添。嗰邊嗰位就係韓湘子，還有依個就係好受小朋友歡迎喎，藍采和。最後就係打下鐘啦，打呢個鐘都要5扣一次喎。離開清水岩寺，再上吊車就上去雲頂上邊啦。呢個雲頂室外嘅遊樂場似乎有啲冷清清咁喎。上到嚟雲頂都幾靚幾熱鬧嘅。由於有啲肚餓啦，即刻揾嘢食。咁最後呢，就係揀咗依間嚟食嘅，因為見到佢呢隨便自己筆，跟住埋去佢計數嘅，有好想食嘅美式熱狗啊、雞髀啊、炒粉炒麵啊、咖喱啊，乜都有，有蝦啊各樣。依啲呢，我開頭以為肉丸嚟嘅。出邊嗰度就係頭先揀嘢食嗰度啦，我嗰度卡筆咗咁多嘅啫，都唔係好貴嘅，幾廿蚊啦。有啲魷魚圈啊、蝦啊、炒米粉啊、炒粉啊、咖喱啊，仲有呢粒以為係肉丸，其實原來係鵪鶉蛋嚟嘅，但係佢幾好食喎，唔錯嘅噃。食完之後就去咗小朋友嘅遊樂場度睇睇先，已經好多小朋友喺度玩下啦，仲可以俾啲魚嚟咬下啲腳。呢個係鬼屋。呢度好多咁嘅電動車，不過冇乜小朋友嚟玩喎，似乎有啲靜靜地咁。終於見到小朋友喺度騎恐龍啦！如果有小朋友嚟呢度都唔錯嘅，幾多嘢玩。出返嚟呢，有啲 ER 玩啦。又有保齡球場啦，不過又冇人喺度玩，仲有呢個卡拉 OK 添。影埋啲價錢俾大家睇睇啦。跟住出返嚟嘅呢，就係室內遊樂場啦。大家係咪覺得好似都冇乜人喺度玩咁嘅呢？嗱，其實呢啲咁嘅單軌火車之類嘅嘢呢，我去遊樂場就最中意嘅，因為可以喺上邊呢遊覽一下成個樂園。
大家見到咧，唔知點解全部都着住制服喎，玩嗰啲，其他就空空蕩蕩冇人玩喎。實際情況我唔敢講，但係我想玩嗰個單軌吊車呢，我都玩唔到，因為佢話係午飯時間，冇員工喺度。你話激唔激死你？究竟係因為午飯啦，定係真係大家都唔玩呢？嗱，全部空溜溜。嗱，依啲就有人玩啦，因為唔使員工嘛，入錢啫。阿妹揸車都好掂喎。喺室內遊樂場走返出嚟，跟住呢就想出去室外嗰個遊樂場睇睇嘅。咁啊，唔知點解行極都行唔到條路，走出去。但係原來咧，呢度都好多食肆，最後仲發現呢個美食廣場添，仲多嘢食。頭先係食飽咗，搞到而家冇得試，真係好多款式喎。咁啊，最後嗰度咧食咗個冰之後咧，就搭返吊車落山啦。嗱，而家坐住吊車落山咧，就好似喺個城市度穿梭咁，加埋有大霧，幾有氣氛。嗱，呢度咧就係雲頂火燭之後嘅情況。嚟之前幾日就話火燭，呢度就係去室外樂園啦。嗱，見到空溜溜。呢座呢就傳說中嘅鬼屋，其中有個房啊，有個女仔話吊頸死咗嘅，好出名嘅鬼屋嚟嘅。落返嚟又見到七重塔啦，咁啊今次就冇落啦，直接落到下邊。嗱，落到嚟而家晏晝呢，就好多人排晒隊打蛇餅。而家去邊呢？就去個Outlet行下，睇下有冇咩牌子你哋啱噶啦。我就唔係識好多嘅啫。咁呢個Outlet呢，話大唔大，話細又都唔細嘅。如果係有嘢買嘅，都有排行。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冇啱心水啦？我都見到啲折扣都幾好嘅，嗱，5折。呢個安踏唯一入去有睇睇嘅影片，嚟到呢度啊，差唔多啦。希望大家繼續下次睇睇，拜拜。